戲院見觀眾啊。劇集《逆戰塘西》台前幕後呢一晚一齊食收工飯，咁由開拍到殺科，最難忘嘅係乜嘢呢？對你太好啲，千祈唔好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唔講啦，你點樣恰我？即係譬如想我收工嘅時候開心啲，除晒我鞋嗰啲鞋帶啊，係啊，即係一着咦收工喎，好趕，咦點解我對鞋咁嘅？唔係啊，我知佢開緊工啊嘛，咁我覺得凡事應該慢啲嘅，唔好咁急。咁鞋帶同埋我見佢長短啊嘛，咁咪重新拆過再整過咯。會唔會話而家好啦，拍完呢套劇啦，如果有10個唔捨得嘅話，有幾多個唔捨得咧？我睇下疑點答先。其實咧我係好唔捨得嘅，就數唔到佢幾多個嘅，因為我個人都比重感情嘅，所以我係數唔到幾多個唔捨得嘅，我好唔捨得。你唔好問呢啲啊！佢贏咗。你講佢贏啫嘛，觀眾冇話佢贏噶。過年前收咗工啦，會唔會話都可以放下假或者點先？咁幾時派利是嗰啲啊？我幫你問埋啦，派利是。我年年都派利是㗎。係啦，所以就唔好再問佢幾時先。冇錯。而係年年都派嘅。係年年都有派㗎。結婚都會派利是。冇錯。幾時結婚咧？呢樣嘢係唔需要計劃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唔好再問啦，呢啲係私隱嚟嘅，唔應該答大家嘅。神有我，鬼有我。點解咁開心啊？係因為咧過年前就可以唔使聽到佢嘅笑聲啦。點啊？你都知道大家拍戲好辛苦啦，工作好辛苦啦，就需要啲正能量噶嘛。咁我成日都帶俾大家呢個正能量，係咪好好啊？你睇下，佢幾有能量。當全24座都眼瞓嘅時候咧，想瞓覺嘅時候咧，佢就好大聲咁笑咯。大家都好需要咯嗰陣時。唔係啊，我記得我都有靜喺度瞓覺嘅時候。有咩？我唔係好覺啊，真係。好多謝監製俾我做咗個11少嘅角色，咁咧呢個就好中意嗰個造型啦，咁希望嗰個造型。咪真係喎！真係。大家如果唔好清楚鄭伊基喺劇裏邊嘅造型嘅話，你可以睇翻我當年喺《風雲》嗰陣時候嗰個造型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其實好似。點解造型咁緊要咧？因為你啲戲唔係好好咧，個造型都可以搭㗎。係真。多謝監製。